同呂布對戰，唔理係邊個，只要佢夠膽出嚟衝線，攞佢一血，可以話係妥妥嘅。眾所周知，阿呂布呢個英雄順風嘅時候真係好猛，但當你攞出呂布呢個英雄嘅時候，一般情況下係唔會順風嘅。一閃拉去，再翻轉頭，一嘢攞你命，3000。隔離村嘅嗰班友仔唔知係咪妒忌我，成日話我吹水其實冇咩料到，係得把閪口。呢啲咁嘅説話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係嘛？不過我都唔會怪你嘅。正所謂豬怕出名，人怕壯，我亦都唔怕坦白講。但凡我有啲咁多實力，亦都唔至於到依家一啲實力都冇。所以話又嚟多咗一個係嘛？咁就啱啦！我直頭凌空鬼仔跳落嚟，用倚天刺將啲鵝肉切去一嚿嚿咁，再用屠龍斬係咁剁係咁剁，剁好咗之後就加啲白糖、胡椒粉、蠔油、料酒同埋生抽，然後放薑葱、炸公雲、人味就跟就走出嚟劈佢一嘢。呢個大閃都幾勁，比嗰啲3年級嘅小學生仲犀利。但我5年級以上嘅，我吹水強係唔會放喺眼內。好嘢嚇！你哋先得4個人喺度係嘛？咁我就水滾下米，放多啲。如果唔係唔夠食，等米開咗，我哋留起身備用。咁樣再走出嚟中路，睇準時機，凌空鬼仔跳，直頭係咁懟落金毛仔呢度。個場面依家有啲亂，我都唔知懟冧咗幾多個。總之睇落就好似好犀利咁。趁佢哋依家縮喺個塔底唔敢出嚟，我哋直頭用揸魔龍走手將啲鵝肉放落個鑊度，用打膠鏟鏟兩嘢，炒乾水分流出嚟備用。再落油，放薑蒜炒香，跟住再將啲鵝肉放落嚟，係咁炒係咁炒，適量加啲鹽同埋蠔油，繼續翻炒兩下，撈起身就過嚟中路呢邊打支援。唔知點解一見到殘血，我行路都零舍快嘅。嚟阿海，我8級打你9級，一隻手揞住半邊籮柚都仲得。嗱，俾佢盯住啦，唔緊要。越係呢種情況就要保持冷靜。我哋先將啲飯倒落個鑊度開炒，再將製好嘅鵝肉放落去，揸住個鑊係咁揈係咁揈，跟住就要出嚟開團啦。先轉2圈，睇準法師射手嘅位置，跟就手起刀落。個射手閃走咗唔緊要，我哋仲有 B 計劃，又俾佢控到，都未使驚住，因為我班兄弟就到。班兄弟一埋位，我哋即時放啲蔥花、香菜，繼續炒佢。炒嗰份之後，我哋就一閃過嚟劈佢一嘢。如無意外嘅話，呢波怕且佢都要出意外啦。攞你命！3000咩話？你哋幾條友居然喺度群勾我哋屋企隻豬，即係分明到我透明嘅啫。我阿媽坦白講，得罪咗我吹水強，你就唔會有好下場。人呢？啱先仲100幾人喺度㗎。嚟阿海直抽！喂，兄弟快啲走，千祈唔好俾佢凍住我命懟冧咗你啊！如果唔係我好閪冇面㗎，屌！仆街咁都唔死，條命都幾硬啊！但呢度有就冇咁好彩啦。我頂孤軍天授啊！咁多殘血先執到一個，仲打閪咩打？翻去一飯啦，整中個不散我拿翻，整好啦！大家有冇試過？